各位又歡迎翻嚟我哋嘅 Woogoss 玩 Woogoss 嘅時間啦！我哋今日要介紹嘅遊戲係創建一架手推車。咁今日我又邀請咗我嘅表弟啊！你上我架車，我喺你隔離。好，我哋一齊上下表弟架車，睇下佢揸得好唔好啊！我咪叫一嚟就已經嚟咁得好彩啊！呢個都係我哋嘅笑話嚟㗎。好，我哋依家要控制。有冇人？我啲喂 ABC，呢個係你嚟㗎。咁我哋通過咗啊！太好玩啦！你嘅甩咗出去啦！我點解甩咗鬼啊？你等一陣。你喺邊啊？你上去啊？咁呢個係一個揸車遊戲嚟㗎。我自己嗰個就出牌啦！我接你啊！我接你。唔好咁大聲喎，我 OK。唔好咁大聲。你嚟㗎？呢個我啊。邊個嚟啊？上我架車啊！你上我架車啊！啊。要你㗎。喂，有個人想試整我甩鬼嘅。你上我架車。喂，邊個擺咗架飛機啊？好笑啊！喂，有人玩咗個飛機，我架飛機就你等埋我。呢個唔得你啊！我車啊！得。咁呢個遊戲咧個原意係玩啦，玩一陣係啦。咁我教你嘅一個位置要慢啲。係啊，冇錯，表弟講得啊！我正想講呢句話，轉彎嘅位置要快。死啦！我知你點啊？表弟又睇住我啦。你睇，我重新嚟過。哇！好嘢喎！咁而家呢啲上斜落斜嗰啲高咧都要還㗎，都要還。要啊！佢話要掃啊，有一個位係掃啊，嗰個係斜，你就不斷向後就得啦。你等埋我得唔得？等下，表姐就依家上緊嚟啊！咁我哋喺終點匯合啦，表姐。好啊。表姐有咩事啊？死咗佢啊！你有屎財啊！拜拜。撈 S。加班啦！點解冇咁大聲啊？加班啦！係啊。我係喂，我去到終點啦！我嚟啦！咁我依家睇一睇啊表姐先啊。拜拜。表姐做起點啊！哇操！表姐你媽定記得我講嘅嘢啊！上去啊我！你是點解？喂，我見過你，嗰唔係你。錢錢啊！我見過一個皮筋鋪。我嚟㗎！唔係呢個唔係我上緊去啊！等啊！佢應該係撳咗播放，嗰個皮筋鋪消失唔見。你等一陣，我未等啊！好，我哋。我差唔多撞啊！喂！我見過你啦，恭喜你啊，表姐，歡迎你嚟啊！你直線啊！喲吼！喲吼！喲吼！你出去啊！我飛咗出去啊！你答我啊，得唔得？你答我啊！你跳落嚟啊！
緊你啊！不過我想依家去另外一個人。你等一陣。我辛辛苦苦去到終點，你竟然叫我落嚟，哈哈哈哈！我唔記得邊笑話又唔記得啦。笑話，我見司徒，點解我建議你咧？你等一陣啦，你嗰個直線去終點咯。我嚟緊啦！你去緊直線嗰陣咧，你個速度要慢啲，得唔得？咁你就唔會飛出去啊！好搞笑，我唔小心㗎頭先。我見媽呀！我頭先唔小心。我見過一個人，不過唔係佢。我而家喺。嗰個又係芝芝啊！我而家喺轉彎站啊！你做咩停啊？想撞你啊！喂，快啲行啊！嗰個唔係我嚟㗎。啊！你可以自己穿過人嘅喎。喂，各位，呢個遊戲嘅好處就係可以超過人嘅啊！哇！我見到一個幾多好啊！歡迎你嚟啊！我哋開，即係呢個啊！第二個啊！你入咗去邊度啊？你喺終點嗰度啊？唔該晒。我喺終點啊！你喺終點，你撳呢個，你撳呢個。撳呢個。NPC 卡條威嘅。好。你帶我架車。我唔使教你架車。你帶我架車啊！我哋架車喺呢度，一齊啊！一齊啦！哇！我點啊？我見快人，我死咗啊！我死啦！你都死咗啊！喂，算啦，溝通。係，我哋依家有兩條路。喂，有個人死咗啊！算啦。咪咁大聲。好，呢個拜拜啦，各位。請各位拜拜。拜拜。我哋嚟過依家沙。好啦，慶祝我嘅嚟到咗終點。我哋嚟到咗終點啊！算唔算啊？大家最同最哥玩緊好啊！算，快啲算。發滾啦，爆炸啦！有好。算。